Hello，大家好。咁今日咧就係菜辦咧呢一個嘅 podcast 咧，就今次咧就會係一個見樣嘅 podcast 啦。點解會即係會有呢一件事發生咧？就係嚟緊都想可能做多啲網絡上嘅嘢咧，就同啲朋友互動多啲啦。因為藉此咧就可以介紹下菜辦嚟緊有啲乜嘢嘅新嘅搞作啦，例如係會有活動啊，或者係有一啲我哋嘅新嘅產品啊，或者同一啲朋友有啲新嘅合作啊。咁我都想咧係做多啲訪問唔同嘅朋友啦，令多啲人認識菜辦同認識我呢啲好叻嘅朋友啦。咁而家今日咧第一集咧就揾嚟咧就係我呢位嘅朋友啦。我哋豬就梗係同翻豬做朋友啦，正所謂豬朋豬友嘛。有咁咧就係Jenny 李俊嚟啦。Hello，係啊。咁咧即係當然我哋係唔會期望好多人識我哋嘅，應該係冇人會識我哋嘅。不過咧，我就都想介紹下，其實嚟緊咧，我哋因為而家咧菜辦咧個 base 就喺台灣啦。咁而喺2月4號咧嘅下晝5點鐘咧，我哋亦都同一個喺台灣嘅一間小店咧合作咧，就係 Ice Green 咧，就會有一個嘅新書發布同埋放映嘅活動。咁呢一個放映活動咧，就係無花果嘅放映咧，就係李俊妮小姐阿 Jenny 做女主角嘅。崔運信導演咧喺都差唔多，話有講翻都有成有冇10幾年啊？前拍嘅係一部長片啦。咁點解會揀無花果喺2月4號呢個場地度做放映咧？就係想配合阿李俊妮小姐咧嘅新書，好，就係呢一本啦。嗯，麻煩你自己介紹下。好啊！我呢本書叫做黃金時刻的唔係喎，黃金時刻的重練，係都話唔好改啲書名咁長，我自己都唔記得。係喎，真係仲有下面一句嘅，好長啊！一個驚恐媽媽的旅程，嗯，嗱，我係啦，哋呢一個活動咧嗯就叫驚就兩份嚇。點解我會嗯，用咗呢個題目咧？就係同你呢一本書嘅主題就係驚恐係有關嘅。咁其實點解會係關驚恐事咧？咁你個黃金重練練咗啲乜咧？不如我哋用少少時間先簡介下你呢一本寫咗都有花咗10年時間去練成咁喎。我個驚恐症嘅歷程就10年，寫呢本書就5年，係啦，咁啊。點解會寫？其實都係好得意嘅，就係我當時見緊嗰個心理學家，咁啊，見咗可能一段時間啦。咁有一日，當我再去見佢，又講自己嘅即係每一次翻去都會講下自己嗰個最近點啊咁樣。咁佢聽完之後咧就好得意嘅，佢臨走嘅時候佢話不如咁啊。你今日咧，你同我講咗嘅嘢咧，佢話係即係佢覺得佢點樣形容佢好直接，就係一啲 golden moments 啊。咁後來我都即係因為咁樣，所以就成為咗我個書名啦，黃金時刻啦。咁佢話個 golden moments 係啲乜嘢嘢咧？其實就係話佢聽我一講嘅時候咧，佢發覺有一啲轉變啊開始。而嗰啲轉變其實係好重要。咁喺成個嘅治療嘅過程咧，佢就會話咧，一定係會有高高低低嘅。佢想我寫低，其實唔一定係寫低添啊。佢好得意嘅，佢話如果你唔係好中意寫嘢咧，其實你可以影相啦，影相都得㗎，或者畫畫啊咁。咁最重要，佢係想我記低一啲轉變，嗰啲好 significant 嘅轉變。而往後咧，當我跌嘅時候，佢話你拎翻呢啲文或者呢啲相出嚟，
你提翻自己啊，你提翻自己係你係點樣走過嚟嘅？係啦，所以會有，即係佢講當時咧，佢話會未來會有 ups 都有 downs 啊，downs 嘅時候你要記得咯，你望翻呢啲嘢，你記得你自己係點樣佢又冇話係撐過嚟捱過嚟，即係點樣可以一路克服過嚟。咗，係咪可以嗯，佢叫克服咧？佢用呢一樣嘢嚟撐翻啊喺低潮嘅自己咯。咁所以我覺得好有趣啊！我覺得，而且我記得嗰次完咗之後，我自己一路行翻屋企，我覺得喂好玩喎、即係而我又真係會中意寫嘢，但係好長時間我都唔知自己可以寫啲乜。咁既然係咁，不如我試下啦咁。咁一試咁樣就，喂掂喎咁樣，覺得好玩喎，我投入到喎，最緊要係覺得喂好 happy 喎，我發現即係嗰個書寫嘅嗰個過程，咁所以我就不如繼續啦咁樣咯。咁慢慢一路繼續寫，同埋又我嘗試唔同嘅寫法咁樣，唔同嘅練習俾自己去寫嘅時候，咁一路碌下碌下咁樣，咁我就碌咗本書出嚟。講到好易咁樣嚇，咁但係其實據我知道，當你話寫書到而家個書真係面世都經歷咗一段頗長嗯嘅時間啦。咁結果終嗯於都見到呢個咁色彩繽紛嘅書面啦，咁都應該證明嗰個康復嗰個狀態應該係都好圓滿，可唔可以咁講咧？而配合呢本嗯，書嘅出版。其實一開始嘅時候，都係個心理學家，佢就問過我一個問題，佢問我乜嘢叫做康復咯。嗯咁都有成5、6年前啦。咁我當時就梗係諗康復就梗係乜嘢事都冇啦，即係老虎打死幾隻啦，即係呢啲咁樣嘅症狀會乜都冇晒咁樣嗰啲。咁但係當時佢就我唔記得咗佢點樣繞咗幾多個彎或者咩，或者定係佢係直接出擊咁樣。佢即係佢令到我知道咧，就係個康復唔係個驚恐冇咗咯，係啦，即係佢可能係會一路都會陪住我。但係佢最大嘅分別就係我由一開始可能哇一有個驚恐我就覺得我死啦，我今日又死啦，到可能有一日，佢嗰陣時就真係有一日啦，因為嗰陣時都未望到有今日啦。即係佢話可能有一日，當你再個驚恐都係一樣會嚟，但係你對佢嘅你同佢嘅關係，你對佢嘅感覺唔同咗啦。即係你可能係你唔再好似嗰陣時咁拿手唔成勢啦，同埋覺得哇好似天跌落嚟咁樣啦。咁我覺得而家又真係你咁樣問咧，我覺得真係就係咯，佢依然會嚟。但係至少我就唔會再好似以前咁覺得，我係唔可以再出街啦？嗯又或者係我每一次一上車，我就會係覺得，今日一定有事發生啦，即係嗰種咁樣嘅狀態。所以嗯我自己都，我而家我而家諗翻，我諗我唔明佢嗰番説話咯。個書本身咧，可唔可以好簡單咁樣講下個內容？大致係會分開有邊一啲嘅部分咧，即係好嗯，簡單講得，誒，去好簡單。講你成個經歷，因為個歷程好長啊嘛。咁你會唔會選擇咗喺邊幾個好重要嘅板塊度去喺嗰度出發咧？個書有五個章節，係啦，五個大部分。第一個部分咧就係開宗明義，就係一開始嗰個
驚恐嘅經歷，即係都係嗰啲叫咩啊？好混亂，好係啊！即係嗰個 trauma 係，即係嗰一段日子亦都引嚟咗我往後嘅 trauma 咁樣啦。即係由呢一度咁樣去，即係開張就係咁樣啦。咁啊，跟住第二個章節咧，其實就係去講翻又係個心理學家啦，就係佢第一次見佢嘅時候，咁佢就開始問我同屋企嘅關係啦。咁我記得嗰陣時疫情咁樣，跟住係哇，我冇諗，即係我諗啊，我屋企幾好啊咁樣。咁啊，誰不知咧，一講嘅時候咧，真係喊到喊到。好似而家咁豬頭炳咁。係啦，喊到豬頭咁樣咯。咁啊，於是乎就係佢令到我啊知道就係、咦，其實我要探討我嘅成長，我嘅屋企。所以第二個章節咧係一個佢叫做 child experience 咯，即係我嗰陣時嗯一開始諗係英文嘅，即係童年嘅經驗咯。嗯咁然後即係啦，有咗一個成長嘅經驗之後咧，就再推落去咧，其實就係呢10年8載咧，其實呢個都係我本來冇寫嘅，即係嗰個第三章嘅時候叫做 Being a Mom and a Wife，係啦，就係原來譬如呱呱出世或者我嘅婚姻，其實喺我呢10年嘅驚恐裏面，其實原來佢哋嘅出現都佔咗大多數。咁所以就係去書寫翻，究竟我作為一個阿媽同埋一個老婆，但係又卡住咗喺呢一個驚恐裏面，即係啦，一就係究竟發生啲咩事咧？二就係原來其實我嘅家庭成員而家嘅，即係我嘅先生同埋我個女，原來佢哋陪咗我好長嘅歷程咯。咁中間係我哋點樣行嘅咧？咁然後去到第四章啦，對第四章咧就正正就係其實我成本書係由第四章開始寫嘅，因為就係頭先講個心理學家就係叫我你寫一啲佢形容為係呢啲 golden moments，你有轉變啊，咁中間係啲乜嘢嘢嚟嘅咧？咁呢一個其實都經歷咗好多嘢嘅，包括係譬如去一次我同我細妹就係我又係我發作嘅時候，跟住就即係總之就係同我細妹嘅一個相遇啦，就係由嗰一點開始就。先至有一種同屋企嘅和解啊！咁呢啲就係嗰種我估個心理學家就係呢一種咁樣嘅同翻自己嘅親人去傾談，好好地去講，或者係啦，係啦，有種和解。其實佢就係覺得係一種就係嗰個 golden moment 咯。但係呢一樣嘢點樣延伸到去之後有唔同嘅變化咧？咁都會係喺嗰個 Golden Moment 嗰度有提及。咁最後尾一章咧就係夢境咯，係啦。我發現就係喺嗰個 Golden Moment 之後咧，我開始去發一啲夢，然後係一啲可能係我從來冇出現過嘅，但係佢現實生活真係喺我成長裡面出現過嘅人。咁而嗰一排其實睇好多書咧，就係講緊夢點樣去理解人嘅潛意識啊嘛。咁即係我覺得潛意識係其中一個我好想知道就係我驚究竟我有好多嘢驚，我又唔知自己驚啲乜，會唔會係喺潛意識裡面係可以話到一啲俾到一啲線索我嘅咧？所以我對於一啲我覺得好似佢真係講一。好似真係好似透露一啲線索俾我嘅一啲夢境咧，我又將佢擺咗喺最後尾嗰一章。佢究竟帶俾我嘅一啲係一啲乜嘢嘅 inspiration 咧？仲要咧，你知唔知道咧？夢境裡面咧，其中一章嗰個題目叫做和嘉怡去學咖啡，有我份，點解冇錯。冇聽見你提起過嘅？等你一係等你你訪問我，冇問過我喎。係啊。我就挪 O 用 K O 咗 K。
嘉怡哦，咁啊，即係都有，話我唔買就都唔得啦，係嘛？咁又有你都要發起晒啲親戚朋友啊，咁樣鄉親父老，一人都要買一本啊，唔止一都有。本㗎嘛。喂，同埋咧，我知道咁你其實點解2月4號咧就會有呢一個活動咁？因為你就離開啱啱過嚟台北啦，咁因為咧就你係會去呢個台北書展啦，巴閉啊呢個亞洲區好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書展啦。咁到時係咪都會喺台北書展度有一啲任何嘅活動啊？咁樣介紹嗯。下。我哋應該係有唔同嘅香港嘅書店咧，佢哋會聯成一齊去參加台北國際書展。咁咁啱，我個出版社就話啊，你即係本來我係呢段時間真係有一啲工作想去台灣嘅。嗯跟住佢話啊，你橫掂去開，不如你就我哋試下安排一個 talk 啊，咁樣即係都係分享嗯。下本書啊，咁樣咁啊，跟住話埋俾你聽之後咧，就你話喂，不如我又搞個新書 party 啊，咁卒之咧就點樣咧？就係令到我原先要去台灣做嗰個工作咧，我就覺得不如唔好做住，係咁樣嚟嘅。係做啲好玩啲嘅先，係咪？先係啦，係啦，係啦，冇錯。咁啊，所以就會2月6號下晝咁樣就會去喺嗰個即係香港嗰個，佢應該藝谷嗰個嗯，香港嘅藝谷嘅書 booth 出版社嗰度咧，係書店。係啦，嗯就有一個分享，嗰個分享嘅題目到底係咩啊？係書寫作為驚恐症嘅療愈啊！嗯，嗯，係啊，咁就大家記得呢、一個台北書展嘅時候咧，就要去香港嘅，因為應該都好多香港嘅書商都會嚟參加嘅。咁嗯，而藝谷係其中一個啦，而2月6號咧就會有 Jenny Lee 嘅呢一個嘅分享啦。咁而聽講場面可當然能會好冷清，所以希望大家都嚟啊。放心啦，台北書展唔會好冷清。不過有嗯，冇人嚟聽你，我就唔知啦嚇。係咯，係至少我嚟，零我嚟，我嚟，我嚟，度我嚟，我都要着少我嚟，啲啊，我嚟。你着少啲，零下10度都要着少啲。不過可能仲你着驚，少啲，你着少啲冇用嘅仲喎，趕客仲驚好啦。冇啲哦，仔仔咯，係啲仔仔女女係都着少。係喎，藝谷嗰啲仔仔 OK 喎。哦好，咁咧嗱，我哋講翻我哋到時嗰個 party 啊，你準嗯備咗啲咩渾身解數先？吓？我要咩渾身解數啊？我就拎係啊，我就係啱啱就係將我哋睇先，已經係而家係舊年啦，舊年採摘嘅洛神唔係，sorry 嘅金盞花，跟住就整咗一個糕咯，係啦，金盞花糕咯。我就有一個係李俊尼親手做嘅嚇，呢個係真係佢哋自己種嘅金盞花，然之後就嗯，佢就溝嚟溝去就做咗一個金盞花糕啦。咁係如果咧我試過咧一啲啱啱起嘅濕疹，即刻搽，日日搽，早晚都搽，咁係真係會撳住佢唔發嘅，係好有效嘅。你嗰個金盞花真係好嘢嚟嘅。咁所以咧，今次咧喺2月4號呢一日咧，個 party 裏邊咧，咁除咗係新書發布之外咧，咁就會我哋亦都有呢個無花果嘅放映啦。咁個時間就係5點鐘開始就會放映咗無花果先啦。咁然之後咧就會係Jenny 就會出現係我哋無花果嘅女主角，就係帶埋佢呢本《黃金時刻的重練》呢本書咧，就會介紹翻俾大家啦。咁同埋就到時我哋咧就會有一個 package 嘅，就係無花果嘅 DVD 啦，加埋呢一個《黃金時刻的重練》呢本書啦，加埋正話Jenny 講嘅呢一個金盞花嘅呢個係啦。
呢一個嘅，哎呀，金盞花糕啦，啊呢一個小禮物咧，就會有一個 package 咧，大家都可以喺現場嗰度購買嘅，係啊，咁就會有一個特惠嘅折扣係賣俾大家嘅，咁希望大家咧可以去以下呢一個嘅網址嗰度登記啦、留座啦，咁因為咧其實嗰個小店嗰度個位置咧座位唔係咁多，咁我哋都未必招呼到好多人，咁所以咧如果想嚟嘅話咧，就真係請你留一個座位先。如果唔係咧，你諗住到時我先嚟啦，咁我就恐防我唔知你入唔入到去啊，因為嗰度真係一個好細個一個嘅。本地嘅小店嚟嘅，係一個港式嘅茶餐廳。咁我哋到時會變身成為一個小戲院啦，同埋一個小嘅 party 嘅地方啦。咁都有一啲人朋友已經報咗名㗎啦。咁就所以剩翻嘅空間亦都唔係好多。咁如果有朋友上嚟咧，就記得要報名先啦。大家覺得到時嚟緊最好有少少酒精，防受酒精呢一方面係冇係問題嘅，唔缺嘅。係唔會缺嘅。水即係嗯從來沒有飲品，只有酒嘅啫。所以你想飲水可能有啲困難，飲酒係完係嘛？冇困難。好好好。但係最緊要咧，嚟嘅朋友咧就係只需要幫襯呢一個小嗯店咧，即嗯嗯，係我哋就唔收入場費嘅。不過因為呢一個地方咧都係免費咁樣俾我哋用啦，咁我哋都希望支持翻老闆，都同我哋一樣係獅子座嘅 Alice 啦。咁所以咧只要大家係幫襯呢個120蚊台幣，係120蚊台幣啊！嚇，除死啊！你試下，你同我諗下係幾多錢啦，就 OK 噶啦，即係幫襯去食杯雪糕、我都要飲幫襯。杯嘢，係啊，咁你應該可以飲10杯，食10杯雪糕幫襯翻，係，嗯，係啊，我希望可以嗯一齊可以好 warm 咁樣去好好地傾下偈咁樣。希望天氣都好 warm 啦，唔好咁凍啦。好啦，咁希望咧大家都會報名同埋支持我哋啦，咁到時就可以同 Jenny 一齊飲成。啊，同埋咧，我就算咧，譬如而家俾嗰個封面你睇咧，都唔夠噶。你哋真係咧要咧自己親臨現場咧，因為裡面本摸下佢。書咧係真係我個 book designer 好，真係好俾心機去好，我哋一齊都好俾心機去做。裡面仲有呱呱嘅畫啦，我同佢一齊嗯，即係啦嘅畫啦，我自己影嘅相啦，係啊。我好滿，我其實真係幾滿意嗰個，係啦，Hello，阿老公，Hello，係啦，所以好想大家將本嗯書拎起手揭開嘅時候嗰個感覺咯。嗯，係咯，可惜因嗯，為而家本書咧係唔係加緊喺度印刷當中，會加人，所以會加人，我哋一定要會加印，一定加印，賣晒就會加印，會係啊，咁所以咧誒暫時就冇辦法俾到一個實物俾大家睇，咁到時2月4號或者2月6號去台北係啊，書展，爭分奪秒啊！我而家希望就真係去台北之前可以印起晒咯。一定得嘅，嗯放心，係。嗯，好，咁今日唔該晒 Jenny，成為咗我第一次同觀眾互動嘅呢個嘉賓。咁我哋到時多謝，台北見，我哋玩到到時再飲。玩到癲晒，拜拜有，，good 啦，等你個書出版啦，好，拜。拜拜。